你再揾隻車嚟啦！係講真把撚咩你？屌你老母個閪，搭佢唔搭？但你咁嗱，講屌老母閪啊！破壞啫！我屌你老母咩而家？我屌你老母！我屌你老母啊！屌你老婆！我屌你老婆啊！屌你有乜廢話？你乜撚嘢先㗎你？點解剪乜撚嘢啫？點解要搭你咁衰啫？我點解要搭你咁多日？你話落車我咪俾你落咯。分地咪分地咯，咪分地。我根本人行到你都唔知你喺度搞乜嘢？行啊做咩啫而家？佢都係仆住瞓啊！即係我哋諗埋有權你搭你咩？你諗下佢禁區喎，佢有分地㗎，分撚事咩？分撚事㗎！你老母取翻佢做咩啊？你做乜撚嘢㗎？乜撚嘢而家你打我啊？我想你打你而家！我你都，你做咩喺度搭隊啫？喂撚事嚟㗎！嘈撚住我而家，得唔得啊而家？嘈撚住你啫嘛！屌你老母黐線嚟真係！真打我而家！都打你啊老坑！你老母個閪你喺度打啦我你知咩啊？做家長啊？有做乜嚟㗎？我話你講乜撚嘢先？你嗰度係咪禁區？我由頭到尾我都唔知你講乜嘢，因為落車咪俾你落，你話唔落咪唔落咯，又話我揸車唔到。